影咗好多婚禮，嗰對客人影完就移民嘅。咁傷感。係啊，呢場係佢哋嘅婚禮，同時亦都係佢哋嘅 farewell party。對攝影我哋自己有個小堅持嘅，就係唔想做太多係為打卡而做嘅拍攝咯。還原翻婚禮個本質就係你哋自己同最愛嘅人一齊 share 呢件事。婚禮呢15個鐘入面，就應該要好好珍惜。繼續翻到嚟 Research Reading Magazine 嘅 podcast， 我係 Cherry， 我係 Kyle。係啦，今日我哋就係請到 Ray， 佢就係一個婚禮嘅攝影師嚟嘅。好好啊，你好啊，我都係想幫你請教啊，今日。係，我嚟猜條醫生問題，好啊，幫我 Ray 醫生。幫我睇醫生。你要求工作夥伴有咩特質啊？好啊，睇下你嘅收身標準。收身標準。我多數白紙冇問題嘅，即係完全冇影過婚禮，唔識攝影我都冇問題嘅。但係佢要有熱情啦，同埋要投入到個婚禮。我應該概括為佢要好有愛嘅，即係我嘅同事要好有愛先至可以做到我哋嘅團隊嘅，因為我哋係比較 focus 喺婚禮入面嘅一啲感情元素，即係我哋唔想將成個拍攝係流水作業咁樣嘅，即係人返工冇靈魂咁樣去拍攝，我哋唔中意咁樣嘅，我哋係想大家可以設身處地啦，身同感受咁樣同佢啲客一齊去經歷佢哋成個婚禮，咁同埋。其實婚禮好長時間啦，你都知道咁，一日踩10幾個鐘。如果佢本身佢唔愛呢件事咧，佢唔熱愛呢件事咧，佢好快俗稱話啞噶啦，做下就咁。所以我覺得佢可以，佢如果呢個人係好有愛嘅話，佢亦都會同我哋好夾到個 vibe 咯，咁就會舒服啲咯，大家一齊做嘢都。咁你見工嘅時候點樣可以知道佢有冇愛啊？拎埋部相機上嚟。即係傾偈咯。我成日都覺得傾即係傾偈。我好多時見工唔係傾真係大家做嘢啲 technique 啊、經驗嗰啲，傾一啲平時去日常生活啊，去喺言談之間，其實你大概 feel 到嗰個人同你同唔同頻嘅。就好似而家咁樣，同頻婚禮人，係啊，大家就 feel 到，大家揾唔揾到同頻嘅婚禮人。其實都啱嘅，因為你即係婚禮攝影，你比起話一份工作，其實佢都比較人性化啲。係，即係佢 serve 即係佢 serve 緊個人多過 serve 緊件事啊嘛！我就試過。係啊，咁所以你個人本身係點都幾重要。係重要個，即係踢你可能阿 Ray 會教你啦，之後會係咪先？咁但係人冇得教噶嘛，係咪先？冇錯 exactly。即係如果佢好冷冰冰嘅話，其實啲作品都會好冷冰冰。嗰啲反映你諗緊啲乜嘢？係啊，個作品其實 kind of 好似一塊鏡咁反映緊你個人。你做咗呢一行已經幾多年？今年第11年啊，好似係11年，第11年。但係聽講你喺疫情嘅時候做過一件好瘋狂嘅事，就係疫情嘅時候你擴張，係啊，將200幾尺嘅 studio 變咗過千尺，搬咗去。係嘅，而家睇翻都有啲癲嘅，雖然即係以而家嚟講冇乜嘢啦，咁因為嗰一刻疫情，大家好婚禮界係好 depressed 嘅，因為所有嘢都舉行唔到。係啦，咁但係因為嗰一刻其實真係緣分，跟住唔知點解舊合約就嚟完，跟住遇到呢間 studio， 跟住走上去望下，又好中意喎，咁好似遇到 The One 咁樣，跟住就不顧一切咁去做咗呢件事啦。咁所以都好彩啦，即係所有嘢 turn out just fine，咁就捱到而家都 OK 啦。咁有冇後悔？冇。有冇後悔過？冇嘅。我都唔係後悔咯，係即係因為你諗下，其實佢首先逆市啦，然後。佢係因為咁啱上一個租約期滿啊嘛，然後好似天時地利人和，係啊，所有嘢嘅適度都叫你轉呢間 studio。雖然佢頭先冇表達到，但係你 feel 到佢有幾中意嘅，即係首先逆市啦，然後但搬到咁大啦，因為通常如果你真係唔係好中意，你係 budget 嘅話，你揾個咁上下大細嘅算嘅啦嘛。佢大咗5倍6倍以上喎。有200去過千尺喎，4倍到啦，係。即係佢係真係好中意先，不計其他條件先做嗰間。我想問你最中意嘅 studio 係咩位？最中意佢自
自然光。哦，係我係有一大幅牆純自然光，咁就 for 我哋風格嘅一啲室內攝影就好適合嘅。哦，所以到最尾都係佢最中意嘅嘢，即係中意攝影就係如果見到元素係幫到佢攝影，佢就好靚。係嘅，佢就忍痛租咗佢啦。係同埋呢幾年喺呢度都發生咗好多嘢，咁所以都唔會話後悔嘅。好嘅嘢。發生咗啲咩嘢咧？因為呢個場呢個 studio 啦，令到我開展咗好多新嘅室內攝影。咁亦都有咩係以前未試過，但係轉咗呢個 studio 反而有呢個機會啊？係咪風格上？風格上會有啦，因為呢度係好適合我去拍攝我好中意嘅一啲相對 moody 嘅一啲感覺啦。咁就係因為個自然光。可以咁講，點樣利用個自然光去營造一啲畫面啦？咁同埋因為以前啦，我自己未生小朋友咧，我好少接觸孕婦攝影嘅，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似未有嗰個mindset 啊，咁跟住未接觸到呢一個範疇，你唔知個愛嗰另一種愛嚟㗎嘛，都係點樣 present 出嚟？係啊，咁我自從我2年幾前有咗小朋友啦，咁都真係叫3年幾啦，咁陀10個月啊嘛，咁跟住開始識得欣賞呢件事，開始識得點樣去用我對眼，用我個鏡頭去描繪嗰條曲線咁所以孕婦攝影而家變咗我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拍攝範疇咯，咁亦都係喺呢個 studio 入面幫無數咁多媽媽，包括我自己太太啦，咁就拍攝咗好多人照咁樣咯。都幾開心喎，係下一個階段咁，即係本身淨係婚禮，跟住已經去到生仔。係啊。你仲之前係喺呢個新嘅 studio 度搞過一個相展係嘛？係啊，舊年咁啱叫入行10週年咁樣，因為舊年係小回顧，係一個小回顧咯。係你歷年嚟嘅作品嚟㗎？係由甚至乎未正式叫做開公司之前一啲 freelance 嘅作品咁樣，都有擺出嚟1-2張啦。咁因為嗰陣時都嗰個市道唔係咁好啊！你知大家呢1-2年市道唔係咁好咁，好想做啲嘢去衝擊下自己啦，當回顧下自己，refresh 下個 mindset， 睇下未來嘅路點樣行咁，所以做咗個回顧相展咁樣咯。我都覺得好重要啊呢樣嘢，因為有時人一忙碌起嚟咧，你會好麻木咁樣，淨係知道自己要喐。係啊，會啊。但係有時唔記得自己其實做過好多，自己又好滿意啦，又或者有啲咩小成就啦，又唔好話啲乜嘢大嘅目標成事咗啦。但係其實自己積少成多或者有堅持落去呢件事已經好值得去紀念啦。如果你是但一刻放棄過，其實就唔會有今日咯。係一路喺啲舊 hard disk 度揾啲相嘅時候，其實好有你呢個感覺嘅。就係其實中間其實都唔明點解自己會繼續仲堅持緊嘅。即係睇翻啲相嘅時候，咁同埋幾得意嘅一樣嘢係咧，做呢一個相展有個 bonus 咧，就係可能好多婚禮攝影師都會發現啲客人其實好少會 repeat 噶嘛。即係結完婚就完噶啦，下一年就係下一年結婚嘅客噶啦。咁除非你話啲客啱啊影大套相啦，影家庭照嗰啲又揾翻你啦咁。但係今次呢一個活動咧，係令我 gather 翻以往嘅客人。咁我邀請翻我揀嗰20張相入面嗰20 pair 客咁，邀請翻佢哋上嚟 studio 一齊睇下，一齊聚下舊傾下偈咁，所以變成一個幾難得嘅 event 咧，去同以前嘅客人喺結完婚之後嗰一日再有啲get together 係啦，有啲 connect 咁樣，係幾得意嘅呢件事。我相信都幾呢一行入面嚟講，應該都算幾新嘅一個體驗咯。其實你咁樣做係咪關你個相嘅主題？先都幾有趣，我聽到個主題叫我們都係幸福嘅十方啫。咁係個意義喺邊度？個意思係咩咧？其實係因為其實舊年就叫10週年啦入行咁，我哋成 team 人去 brainstorm 呢個想展個主題嘅時候就想用個10字中文字10咁樣去做一個 theme，咁然後我哋荒山影像係我哋嘅一個 branding 啦，咁就好似所有嘢好機緣巧合咁樣就叮一聲話，不如變10方啦咁。
然後我哋就 base on 呢個主題去 expand 咧，發現咗一樣嘢係，原來我哋不知不覺間呢10年嚟，其實都係本住呢個 concept 去做嘅。即係我哋係用咗10年行完呢條路，我哋喺呢一刻先至揾翻，原來我哋條 path 係咁嘅。你講起你呢個係10年嘅紀念啦，跟住方係方山影像啦。係。方山影像呢個名係你哋嘅中文名嚟嘅，定係一個系列名嚟？其實係一個中文名啦，可以叫做。其實係我早其實搬呢個 studio 嘅時候新加嘅。點解咧？背後有咩意思啊？呢4個字？其實有幾重意思嘅都，其中一樣係我其實係食咗字嘅，食咗我太太個名嘅。佢叫阿方啊？唔係啊，佢叫阿山啊？佢叫阿山。方同山。不過就唔係呢個山嘅，即係取其諧音嘅。咁然後方山係因為我個 studio 係好得意嘅，佢係去到個頂樓個隔 lift 去到頂樓要行1層嘅。我好似上咗山咁。係啦，即係好似山卡拉咁樣嘅。咁同時間我哋啲風格咧喺即係成個婚禮攝影市場上算少啲啦，咁比較偏門啲嘅係黑暗啲啦，啲人會覺得即係色彩上暗調啲啦，dark tone啲啦。咁嗰一刻就會覺得好似唔算係主流，唔算係好多人識欣賞，但係其實即係好似荒山野嶺咁，但係如果你識欣賞，其實佢都可以係一個好絕世嘅美景咯。即係想攞呢個意境咯，咁就變咗我哋就紮根咗喺呢度，跟住 expand 開去咁樣。頭先講緊你個 style，你係行偏少少嘅，即係可能故事性啲，冇咁啲複雜嘅構圖。點解你會有呢個風格出咗嚟嘅？其實我冇特登去話叫做堆砌啲咩風格嘅，係我影下就變咗咁樣。所以如果真係要問嘅，其實我可能會覺得係我個人本身係咁樣。即係我個人就係本身係比較着重喺人同人之間嘅感情啦，比較着重喺啲意義層面度嘅，即係好多比較流程性嘅嘢咧，其實甚至乎都未可能即係唔會 catch 到我 eye ball 嘅，咁但係始終婚禮界都會比較可能喜慶啲啦，咁可能主流都會啲色彩繽紛啊，或者係一啲明亮啲嘅感覺，咁以啲被客人同埋被客人嘅家人接受嘅。係嘅。咁所以我哋比較 dark tone 少少嘅色彩咁樣，就確實係會喺市場上有啲阻力嘅。係嘅，因為佢啲人中意啲最好五顏六色啊，好歡樂啊，好多堆砌啊。呢個好似係前幾年嘅。即係可能前多10年以前好興啲非常之 colourful 噶嘛，啲嘢要推到 contrast 勁大啦，跟住好高嗰個。係而家都翻興翻㗎，而家。係咩？係啊，我發現有啲人嗰個口味可能隨住個社會啲氣氛都有啲轉變。去翻 Y2K 啦。係啊，而家又興翻啲復古啊咁樣。咁可能早排大家個氣氛 dark 啲嘅時候 ，dark 就會係其中一個。係啊，比較偏暗啲嘅，啲色冇咁出嘅。係灰低調灰藍通啲嘅，但係幾有嗰個藝術 feel 嘅，我覺得呢一種通嘅。但係而家又變翻 colourful 啲啦。都有嘅，其實樣樣都有啲嘅。而家就其實我諗成個市場咩風格都會有，係因為我都成日都係覺得冇話邊個最好最靚嘅，只有你最中意嘅啫。咁你會係跟潮流嘅風格都會有自己有啲轉變啦，定係其實唔會嘅？我個 style 係咁上下嘅啫。會有啲少少轉變嘅，咁但係嗰個本質唔可以變咯。本質係咩？本質都係我即係尤其是對攝影，我哋自己有個小堅持嘅，就係即係唔想做太多係為打卡而做嘅拍攝咯。即係譬如好似婚禮攝影入面咧，我比較認為嗰一日最重要嘅就係你哋人同人之間嘅一啲互動啦，感情嘅流露啦，一啲好珍貴嘅 moment 嘅 capture 啦。咁反而而家係潮流會可能比較客人會比較着重一啲可能 reels 嘅一啲可能比較鬼馬啲嘅一啲玩味性啲嘅嘢咧，有陣時就未必係我嘅重點咯。我有少少明嘅，即係
阿 Ray 嘅意思係，譬如咩叫為打卡咧？就係話你好 care 我存在，你 care 張相出嚟咩效果而影一張相就叫為打卡咯。咁但係其實你哋有時真正嚟傾偈又好，擁抱又好啊。其實我係好似 documentary 咁係 capture 你嗰個 moment 嘅啫。佢哋未必需要 sense 到我嘅存在，但我就 capture 呢個 moment 落嚟，即係被動啲嘅。我記得嗰時我都有 request 我個攝影師。我話我哋可以盡量少啲擺 pose 嗰啲嘅，我想要啲真實啲嘅記錄咁樣。不過當然最後都不能夠避免係要擺 pose，因為發現如果太過跟住當時情形嘅話咧，其實有人擋啲鏡頭啦，跟住有人眨眼啦，有啲人背咗鏡啦，適當嘅係啦。但係我覺得盡量我覺得有呢個意識嘅攝影師會真係將嗰個當刻嘅感覺記錄得再好啲，而唔係成日都要擺定 pose 啊，望晒鏡頭啊，先至係一個攝影啊記錄咁樣。因為你頭先好奇怪㗎嘛，問咗一樣嘢係我自己都咁多年都不斷地掙扎嘅，就係跟唔跟住個潮流，有啲咩演變咁樣。其實好難完全唔跟嘅，完全唔跟有陣時就變咗被時代淘汰㗎啦。咁但係就不斷地喺自己嗰個底線啊，嗰個堅持同個潮流中間喺度掙扎咯，即係可能加少少新嘢，但係又唔好忘記個初衷咯。我哋係咯，一定要努力堅守咗自己個 style。好彩搞咗個相展，即係頭先講一句，我覺得幾好幾 touch 嘅就係，你有時行條路出嚟咧，你真係回頭望一望你先知，你行咗條路出嚟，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即係第一咁上下做呢行都係，你做邊行都係啦。其實你一路做好辛苦，好辛苦咁做，你真係會唔記得自己做乜嘅第一個 moment。我喺度做緊咩？咁忙做咩咁樣？跟住但係你回頭望一望，整理下一啲history 啦，我稱之為你先知啊，原來我行緊條咁樣嘅路，而且行得幾好添。有時真係你就係會唔記得自己做咗啲乜嘢咯，你自己記得自己 fail 啲咩，或者好忙冇做啲乜嘢咁樣，所以都幾緊要我覺得啲嘢。冇錯。你都已經做咗差唔多11年咯，係咯。你有啲你覺得自己喺呢個行業上面咁多年以嚟都冇變嘅一樣嘢係乜嘢咧？咁啊，好似讚緊自己添，有啲唔好意思。OK， 我咁多年都冇變嘅，就真係我真係唔係睇錢行先啦。即係我唔我啲 partner， 我啲同事都成日話我係真係唔識做生意嘅，即係好多時我自願地 OT 咗嘅，即係可能有啲 moment 我好想 cap 埋，好想同佢哋一齊經歷埋。咁有陣時我譬如好似婚禮為例啦，咁客人好開心，咁我一場婚禮可能玩耐咗，咁我自願 OT。我唔想喺佢好開心嘅時候走去叮一叮佢，喂我走先啊，或者喂我要加錢啊咁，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係比金錢更加重要。但係會唔會佢哋玩完之後，你同佢講我最後交咗錢啊？呢個亦都係我最唔識做同埋最唔中意做嘅嘢嘅。我就係唔即係如果收錢牽涉到金錢，我一定係會事前講清楚。係嘅，我唔會完咗先同你講話。頭先嗰張相好貴㗎，即係我覺得勁似嗰啲遊客呃錢嗰啲相啊。但係呢個動作即係 feel 到係真係好中意影相，點解？因為譬如你記得我哋有一次，我哋去日本嗰陣時影 pre-wedding， 揾咗個當地攝影師。OK， 咁佢都係有啲套餐咁啦，周圍4個鐘6個鐘。我哋好似影4個鐘頭，記得係。咁已經影到天黑，咁當然收人都正常都走啦咁樣。跟住我哋走嘅時候，佢影多咗成個幾鐘嘅心理。因為佢不斷咧讚我哋都係比較活潑嘅人，跟住又多表情，跟住有啲動作係日本人係一定唔會做嘅。OK， 即係古靈精怪啲啦。同嗰個同學都相處得幾好。係啦，我都覺得同佢個 vibe 唔錯。其實事前係完全冇見過面啦，佢唔係日本人，亦佢係一個印度定印尼嘅人嚟嘅，但係喺日本已經工作咗差唔多10年㗎啦，所以佢就係喺日本做攝影師嘅。咁然後咧嗰時我哋 book 完佢咧，佢幫我哋影相，本身係個 plan 係4個鐘嘅啫嘛。咁但係佢咧因為
我唔知，我哋都覺得有幾啱 vibe 啦，同佢相處，就算語言唔係話好通，但係佢都有呢個感覺啦。影到天黑，我哋都覺得哎呀，好似耽誤咗你嘅時間，我哋唔好再轉地點啦，就影到呢度為止啦。但係佢經過咗一個公園之後，又覺得呢度好啱你哋啊，你哋好活潑。係佢叫我哋 OT 啊，係啊，佢叫我過去影張相咯，咁樣跟住行過條馬路又覺得喂，呢個燈咁樣突然間可能成條街個街燈都熄咗，得一盞係。所以我頭先經歷過嗰陣時之後，我頭先聽你咁樣講，我就 feel 到啦，係嗰一樣嘢咯。係啊，其實我諗好多攝影人，好多我哋嘅行家都會有呢樣嘢。入咗個毛就唔想出翻嚟住。係啊，因為其實真係同每個客人其實都係一個緣分嚟。係啊，有啲啱玩啱傾咧，其實真係會影到停唔到手。因為就嗰種可遇不可求。同埋就係因為啱玩啱傾，就係因為啱玩啱傾咧，嗰個 vibe 喺平時好難遇到。係啊係啊，就喺個 mood 入邊咁值得影、值得記錄。唔好嘥咗。係啦，大家氣氛咁好，係啊冇錯，反而先至有更加好嘅材料影到。所以我好多。尤其是啲化妝師 partner 咧，佢啲屋企人咧都知道，今日你同阿 Ray 開工啊，咁一定唔會準時。講笑咁講啦，係。我哋傾咗咁多關於阿 Ray 嘅工作啦、公司啦，我哋又可以傾下阿 Ray 本人。係啦，了解多啲你嘅本人啊，等大家可以容易啲睇下，同你嘅同頻一唔一致？我哋 check 個價值觀嘅問題。你幫阿 Ray 讀啦。OK，好，想㗎。我搶咗。你嘅電腦或者手機而家用緊乜嘢 background 咧？點解會揀呢一張相咧？可唔可以 show 㗎？係啊，可唔可以 show 㗎？sorry，我部電話插緊電，幫緊你，唔緊要。你有養貓㗎原來？有啊，我有2隻。呢度係其中一隻啫。點樣？係啊。因為其實當初因為我同我太太結婚咧係疫情嘅，咁我哋改咗幾次期嘅，結極都結唔到咁樣咧。係，明白。咁我哋最後係行咗禮先，隔咗1年再補擺酒嘅。咁我哋喺行咗禮之後咧，咁當然嗰陣時行禮之前已經影咗少少 pre-wedding 咁樣啦。自己影啊？唔係揾自己點影啊？唔好玩啦！咁就揾行家朋友影嘅。咁完咗嗰個行禮之後咧，我哋養咗隻貓。咁呢隻貓就改變晒我哋成個家庭嘅。點解啊？佢有咩威力啊？由好多嗌霎變冇嗌霎啦。有呢個效果。係啊，即係好多時，其實養小朋友之前嘅其中一個前奏就係養動物啊嘛。測試下大家點樣對小朋友咯，可以。咁加咗呢隻貓之後，我哋先補擺酒。咁喺我哋補擺酒嘅時候，我哋好想 involve 到呢隻貓貓入去。咁我哋就揾喺婚禮家亦都好多好受歡迎嘅一個畫家，佢畫好多呢啲將人一張相變翻做一個畫像咁樣。咁我哋就叫佢畫完我哋之後，再幫我哋加隻貓落去。哦，即係隻貓係本身唔係佢無能嗰張相。係啊。哦，就幾好喎。其實有幾張嘅，尤其是入面呢張打直咁樣咧，就佢係企下邊。隻貓企喺，好搞笑。隻貓企喺婚紗上面係後加上去嘅。其實幾好，因為有陣時你真係好難帶寵物出席呢一啲，wedding又好啊，婚禮又好。即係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方法，令佢 involve 到成件事。係啊，畫像就係咁神奇。係，我都經常介紹啲客人可以咁樣做咁樣。係啊。好有意義。我頭先諗到一個，不過唔知會唔會唔係咁好。咩意思啊？即係可能有啲譬如屋企人已經唔喺度啊，全家福會好 freaky 咧？你嗰件事，但係即係譬如啲長輩可能講唔切睇，咁你都叫做了咗個心願都可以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行嘅。喺攝影上我都經常有另外一種做法係介紹俾啲客人，尤其是嗰個客人咧，嗰一日婚禮未會影啲全家福嘅，係可能朝早喺屋企斟完茶就會影全家福噶嘛。咁都有遇過話，有客人爸爸可能早年過咗身咁樣，咁我就邀請佢攞住一張佢哋對上一張齊人嘅全家福，攞住嗰張全家福再去影一張新嘅全家福咯。即係個記得。即係喺個畫面入邊，我哋大家都係記得呢個屋企人嘅，係即係相中有相咁樣，咁樣係好過你係 P 佢上去，咁就好似成件事都會有一個延續咁樣。哇！想上呢個做法幾好，好好啊！我哋無端端又講翻去工作嗰邊，但係呢個係好嘅做法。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學起佢。係頭先都提到有太太啦，同埋你已經係有一對
仔仔㗎啦。係啊，兩個啦已經。兩個幾歲啊？一個2歲半，一個8個月。我聽你講就係你係疫情嘅時候結婚啦，即係你逆市又擴張又結婚啦，係啊，全部都係。咁但係因為你之前已經開始影緊相㗎啦嘛，咁你覺得嗱你本身做婚禮攝影，然後你自己參與婚禮，咁你參與婚禮嘅前後對你嘅婚攝嘅事業有冇啲咩影響啊？你覺得？哇，好得意喎！呢樣嘢係真係，我自己唔覺嘅，但係我啲客就話覺得咧，佢真係直接咁講啦。佢話：喂，你結完婚之後啲相好似靚咗。係咪有愛咗更加？係咯，可能係個角度睇嘅嘢唔一樣。其實即係隔咗一段時間自己之後睇翻，都發現係成熟咗嘅，尤其是喺啲情感拿捏嗰方面。咁確實可能有啲時藝術啊、攝影呢方面咧，係要有啲歷練去累積嗰個功力嘅，有多啲經歷，你睇嘅嘢唔同咗，capture 嘅嘢又可能 fresh 啲咯。之前就會係啦，冇咁深入咯，冇咁到咯。可能你以前係 capture 到個畫面，但係未知點解。可能 maybe 係呢個動作好，呢個眼神好就 cap。但係而家你可能係喺人哋個眼神都感覺到啲嘢，因為我經歷過啦。feel 到個氛圍啊！呢個係啊，其實係嘅，因為你即係有時知同埋了解內化咗兩樣嘢嚟嘅。即係你知可能一對新人好幸福啦，咁樣即係佢哋世界好幸福啦，係咪先？但係原來結完婚之後發現原來結婚係咁樣嘅，原來係咁樣嘅。咁你個視覺又唔同咗，視覺唔同咗，張相自然又唔同咗。我相信係啦，因為好實際嘅變化，其實我自己冇乜特別話做咗啲咩。係只係可能即係隨住個人成熟咗，經歷多咗，咁喺個作品上原來都反映到出嚟，而啲客人亦都好直接地睇到嘅。咁我自己都覺得幾得意嘅嗰陣時，呢個轉變係。所以呢個你之後就從又體驗多一次，就係影人照嘅時候咯。可能都係咁，就係本身佢本身就係即係唔係好想開始呢樣嘢，就係因為佢覺得佢未識去睇點樣影得靚孕婦嘅。但係當佢可能有小朋友之後，大家原來嗰個美感係呢一度嚟。係啊，冇錯。即係佢會可能知道我咁樣影。即係我用咩視覺去睇嘅時候，覺得呢件事係好感動、好靚。係，即係可能以前會淨係執着於呢張相個構圖所有嘢靚唔靚，但係譬如而家影印照，其實好多時我會更加明白阿媽媽嗰種辛酸啦，嗰張相背後嘅含義啦，咁樣咁相信俾我哋影過嘅媽媽都 feel 到嘅，即係好多時嗰張相佢哋未必話係最靚嘅一啲構圖啊或者美感啊，但係佢入面自己嗰種意思啊嗰種含義去 feel 到嘅。咁你同你太太都結咗婚4-5年喎。喂，辛苦各位大師喎！6年啊嘛，我哋對數字呢啲係比較唔敏感嘅。唔係你冇6年，疫情到而家4-5年咯。因為我改咗太多次，橫跨咗3年，所以係啊。你講簽字嗰日定求婚嗰日定係即係呢啲我哋好簽字，我哋因為簽字係改完之後係變咗第2個年份嘅。OK，所以係好 confusing。唔係咁唔緊要，我數完應該係4年嘅。OK，最緊要係咩？最緊要係大家都唔敏感。如果一個唔敏感就好大鑊。OK 㗎，我老婆都唔係好敏感呢啲嘢。係嘅，咁4-5年，你覺得即係喺你嘅角度嚟講，模範夫妻係點樣嘅？就係養貓。模範夫妻咧，關咩事？養貓都關事嘅，都關事。不過最主要，我覺得最模範應該要係大家喺對方面前係可以好無條件咁樣做自己嘅。即係我唔需要去刻意討好你，去變成一個點嘅丈夫。係啊，唔需要為咗我哋嘅家庭，我要去將自己改變太多。係啦，咁我可以喺佢面前好舒服咁樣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可以做一個最真實嘅自己咁樣，咁會係。我覺得係最舒服嘅一個夫妻關係咯。舒服真係好緊要，你始終真係對一世噶嘛。你唔舒服點？即係一個月都嫌多。我都唔希望係有嗰啲芥蒂嘅夫妻。係嘅，係啊。望咗啲咩？咁講下自己嘅感覺。我哋冇芥蒂啊。我冇話，做咩咁心虛啊？冇事。冇鬧交。
都未開始傾啊！我哋都差唔多去到尾聲啦，我又問下你覺得你對自己下一個階段嘅自己會有啲乜嘢期盼呢？期盼咧，我係好想。因為而家咧，因為有咗小朋友咧，我確實係事業上咧係分薄咗嘅時間。即係少對於工作嘅重心冇咁重，係咪？冇辦法，因為小朋友因為好多時攝影咧係好困身嘅，分攝係好困身嘅一樣嘢。明白。即係客人揾你影，梗係你相信你嘅美學，相信你嘅視覺好多嘢，你好難 outsource 嘅好多嘢係。咁以往咁多年我都係全程投入咁去做啦。咁當有咗小朋友之後，變咗多咗時間分翻多啲俾家人、俾小朋友咧。咁冇咁多時間擺入去咧，確實係令到我好不安啊。係我好想再平衡多啲嘅時間啦。咁可以做到面面俱圓，係我即係時間上啦，可以做到面面俱圓，好 handle 到每一個範疇咧，係我對於下一個階段自己最大嘅一個期望咯。但係而家小朋友咁細，都可能都只能夠將重心擺多少少喺佢身上。係㗎，所以同埋呢個階段錯過咗就錯過。係，我都好明白嘅，所以都冇怨言嘅。係，只係即係可能人生唔同階段就有唔同嘅重點咁樣咯。如果各方面都可以平衡，係人生最叫做完美嘅。係啊，所有嘢都兼顧得好啊嘛，就變咗。係。咁啊，最後問題交俾你問啦，今次。係。你覺得幸福對你嚟講係乜嘢咧？係個定義係點樣咧？幸福嘅定義咧，我會認為陪伴啦，陪伴可以陪伴，可以被陪伴就已經好幸福噶啦。因為你都明白，即係可能身邊大家好多朋友都移咗民啊，無論係親人又好，朋友又好，大家都可能會呢幾年都道別都多過聚會，可能係嘅。係咁，所以原來我哋有朋友可以繼續陪伴自己，我哋自己亦都有能力去陪伴住自己最愛、最中意嘅人、家人又好，朋友又好，已經係好幸福噶啦。係，即係一個離別多過相聚嘅一個時代，陪伴已經係好幸福噶啦。係，即係頭先你都話其實。要陪伴係個成本係好大噶嘛，即係可能陪伴仔仔嘅時候，可能就少咗工作啊咁樣。係冇錯。咁但係有陣時係，即係你好難遇到機會，突然之間 touch 咗自己下添。即係我嘅意思係，當如果啲人仲喺身邊嘅話，你就唔好吝嗇你陪伴嘅時間。我意思係，你會哭啦。咁又唔使，等感動咗一下啫。即係當然陪伴身邊嘅意思，未必一定話可能已經可能長輩走咗啊，或者係可能阿 Ray 話齋，可能係朋友已經唔係本地。雖然而家係科技好發達，但係唔夠坐喺身邊咁實在啊。係嘅，同埋一齊經歷嗰樣嘢同。就咁喺個冷冰冰嘅 mon 上面見到，我覺得始終都係嗰個都係個替代品嚟嘅啫。咁所以譬如佢真係翻嚟嘅話，就唔好過嚟做嘢啦。你講完呢句之後，純粹真係好想分享多一樣嘢嘅，就係其實影婚禮咧喺呢個 topic 上面幾得意，亦都幾難受嘅一樣嘢。即係正常你出席婚禮一定係開心啊，奔去高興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我影咗好多婚禮咧，係嗰對客人咧影完就移民噶，佢結完就移民噶。咁由幾年前開始已經有呢個狀態啦，即係呢場係佢哋嘅婚禮，同時亦都係佢哋嘅 farewell party。哇！咁所以其實都好老土地 remind 翻大家，即係搞婚禮嘅時候都留意即係記住提醒翻自己嗰個初心咯，嗰個本質。唔好搞到咁傷感。係，因為兩樣嘢加埋一齊，本身一個好幸福。係啊，大家一齊嚟睇我有人生喜事嘅時間，但係同時間又變咗一個 goodbye 嘅時間。但係就真係要珍惜咯。短呢個婚禮呢15個鐘入面，其實還原翻婚禮個本質就係你哋自己同最愛嘅人一齊 share 呢件事。即係無論係聽日係離別又好，咩都好，呢15個鐘頭就應該要好好珍惜，開心咗先。係啦，仲見到嘅時間，冇錯。相處真係好難，又冇時間，
係咪先？係咁好多謝阿 Ray 啦，今日上嚟同你傾偈啦。咁我相信觀眾都了解到你多咗啦。同埋如果大家可以上 IG 啦，睇多啲佢嘅作品啦。如果啱嘅，可能嚟緊婚禮啊 be wedding 啊，都可以揾佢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阿 Ray。咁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拜拜。